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Tom， 我隻貓貓啊尖尖又係想同我錄音。今日咧就星期一，跟住咧要做啲功德啊，跟住就真係頭先出邊嚟講太陽出來了。點解我咁講呢？上次我咪介紹一個龜苓膏嘅，今次我又介紹第二隻龜苓膏，10零蚊㗎咋。嗱，俾你哋睇睇啊，真係唔差㗎，食得過㗎。就係呢隻啦，叫做阿吉，唔係揾你哋係做阿吉係嘛？試下啦，10零蚊街市，超級市場就可能賣貴啲嚇。咁但係仲有一樣嘢講聲俾你聽啊！而家珍惜食物啊，真係。自從咧上次啊出院啊，你睇我開咗6、7刀，呢度都有，隻媽媽都知道啦。咁啊2、3年前啦入急症。跟住送咗去威爾斯打強心針插喉，跟住又要吊嗰啲叫做咩呢？抗菌啊，我都唔識講啦。跟住都差唔多嗰10日喺 ICU 嗰度，咁之後呢，好翻少少，跟住呢，第一啖咩呢？第一啖就靈芝甘露係飲咩呢？我介紹俾你睇，就係呢隻。日本嘅1C1000啊，1000 CC， 我唔知係咩意思啊，代表咩？即係維他命 C 啦，可能咁啊，可能咧傷風咳嗽咧，可能有幫助啦。咁我咧就飲少少，唔飲得多嘅，飲一啖仔，啲啲咁多，我諗一匙羹仔，哇，好似真係靈芝甘露咁啊！因為嗰陣時係冇飲過水啊。係吊鹽水啊，陰公，知唔知？你唔好咁怕醜啦，大家都識咗6、7年啦，喺 YouTube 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咁仲有一樣嘢介紹咩咧？咁啊嗰陣時咧就學人飲咩咧？飲汽水啦，係嘛？可樂我就少啲嘅，咁啊最中意飲咩咧？喺醫院啊，飲呢啲叫咩咧？好翻好多，成個月之後啦，飲呢隻嘅咩？嗰隻叫做薑啤學人哋，不過而家嘅薑啤同以前嘅薑啤咧，可能又唔同咗，淡咗少少啊！即係嗰陣時個樽咧，嗰個罐啊都唔同啊，大罐好多，而家呢啲係細罐好多啦，係嘛？咁一時一時啦，都唔同啦。但係咧，我又食翻啲味道喎，嗰啲叫咩咧？就嚟中秋節啦，大家都知道啦。中秋節咧就食嗰啲蛋黃啊！唔好食咁多啦，當然白蓮蓉啊點樣，跟住有蛋黃咁啊最中意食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出邊街可以買到啲蛋黃嘅，真係唔係好貴嘅咋，一樣係黃油色，真係同以前啲蛋黃係一模一樣啊！有得賣嘅。咁啊，你睇隻貓貓幾中意，真係聞到味，不過都真係好吸引啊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咁仲有一樣嘢。介紹下，你哋咧好興啊食呢個竹升麵啦。我啊新會人啦，我新會人咧係廣東啊嘛。咁啊思前嗰邊啦，咁原來咧有隻竹升麵啊，有成10個嘅，哇抵到爛，幾毫子個嘅啫，即係10蚊都唔使，差唔多。哇一樣嚟講點啊？一樣係竹升麵啦，係嘛？香港賣唔好貴嘅，呢個網上購落嚟㗎。講真。試下無妨咯，因為呢個叫廣東江門，咁啊叫土雞蛋，咁啊非油炸，傳統手工。咁我琴晚食過，我先至話俾你哋聽，都唔差嘅。但香港個價錢真係好貴。咁我喺大埔買嗰啲咩麵呢，真係好鬼貴，成8蚊1斤啊！嗰啲我都唔知，嗰啲叫做蝦子麵啊，真係。咁即係有時啲嘢又試下其他啦。咁我相信呢。坦白咁講，麵唔會假噶啦啩，係咪啊？麵真係唔會假噶啦。你睇下阿尖尖睇到都覺得香香，聞一聞先啦，尖尖係咪啊？真定假㗎？係啦。好啦，講翻咧，言歸正傳啦，講翻隻雀仔啊。今日咧做少少功德啦，咁啊飛咗幾日㗎啦，喺我哋大埔富蝶村嗰度走失咗啊。咁啊今日問奇門遁甲啦，最主要顯示咧仲喺度嘅，冇事嘅，飛咗落去平台嗰度。咁啊以西南位為主，咁我喺西南位嗰度睇咯，揾咯。
咁啊揾咗都9個字到啦。頭先啱啱食完個早餐定晏晝啦，咁樣就都係暫時揾唔到，但係可能個奇門遁甲顯示啊，就可能有人收養咗，咁啊安心啦。但係未知嘅，未確認嘅。咁但係我相信陸續會有機會浮現出。咁我頭先睇嗰個西南位嘅花槽啊，各方面揾過晒。咁啊，因為個面積好大嘅，真係坦白咁講好難揾啊。我盡量啦，係咪啊？咁啊一為神功，二為弟子，點解？因為依半年啊，我失咗業啊嘛，由2月至而家，嗱你睇光陰幾快，真係肥流咁，又話半年咯喎，冇晒收入，咁啊行咧出去即係大埔中心啊，出去九龍新界，我諗都係3兩次，離開依條村大埔富蝶村都係真係唔多，即係都係幾次。咁啊平時嚟講就落街食嘢，跟住翻屋企。咁啊今次咧可能隻雀仔咧就變咗咧可以幫手行下，個人伸展下，咁啊又幫佢又幫我啦。咁但係希望揾到啦，係咪啊？阿尖尖係咪啊？係啊，好眼瞓啊，乖乖啊，今日真係好聽話喎。佢平時咧就好中意玩波嘅。咁如果我睇下有冇啲片段可以俾到俾你睇啦，就中意打波。而家世界盃又過咗啦，咁就冇咗，所以咧個 mood 咧就冇乜，即係冇乜興趣。你睇佢眼瞓啦，真係佢中意睇波㗎，真係唔到你唔信。佢都10幾年㗎啦，喺西貢養大。喺西貢咧，我就記得有個鬼佬，佢有幾隻貓嘅，咁啊，其中一隻貓叫尖尖，咁啊收養佢翻嚟。因為點解我哋養貓嘅人好得意嘅，係唔中意買嘅，係通常係收養嘅。如果你係冇愛心嘅話咧，講真，即係人家都未必俾你，係咪啊？咁我啲貓全部都係收養，有唐貓，有英國短毛貓，大部分都係。咁如果你話聰明啲嘅，其實呢個唐貓都聰明啲嘅，不過就百厭好多。英國短毛貓咧就聽話好多，好乖嘅。不過呢隻咧就最為食，咁啊為食就聽教啦，就好鬼嗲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有啲美國短毛貓，嗱美國短毛貓咧仲聰明伶俐過嘅喎，即係好似人一樣喎，差唔多有5、6歲嘅智商㗎，你唔好睇小佢㗎。嗱點解咁多人中意養貓咧？原因一樣嘢，唔使咁污糟啊嘛，因為你狗仔又要帶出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貓咧，你有個貓沙兜，俾啲水佢飲，俾啲糧佢食咧就可以啦，都乾淨嘅一般嚟講。咁但係佢哋咧可以咁講係叻過狗仔。狗仔係忠心啊，但係貓咧就係可以即係叫做知道你嘅性格嘅，即係更加深入好多。最嗲係咩咧？啲男仔啊，嗱呢隻男仔啦，做咗絕育㗎啦，經已都3隻都做咗絕育。咁男仔仲嗲過女仔貓嘅，咁所以有貓嘅人士咧就一聽到都明白我講咩啦，即係翻到嚟佢一叫幾聲，跟住我哋幫佢鏟沙，俾水佢飲。抹下個地咁樣，咁啊同佢哋玩下。咁其實嚟講咧，佢好中意一個密碼係咩咧？就係咕咕咕咕咕。我初期時以為佢病啦，原來唔係，佢係開心先至咕咕咕咕咕咕咁樣嘅，好得意嘅。好啦，今日短短地啦，咁希望咧陸續希望係揾到嗰隻小我哋叫小金剛啊，靚仔嘅。嗱，陣間俾啲相你睇睇啊，希望揾到啦。咁但係揾唔到，可能俾人收養咗，或者甚至乎佢可能生存到嘅，咁啊更言之啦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最記得啊，我嗰陣時喺大埔咧有一日咧就係有個櫃，有個衣櫃就入咗嚟，咁喺大埔個村嗰度住啊嘛，咁買咗個衣櫃啦。誰不知咧就可能我好猛啦，咁啊見到隻貓跑來跑去，跟住我又心急，可能又俾啲師傅。即係整啦，因為唔好阻住人哋啦咁樣，咁啊冇理隻貓。誰不知原來佢匿埋喺個出邊嗰個廚房嗰邊出邊，咁啊一路都冇理到佢。誰不知佢走失咗，咁啊揾咗成晚，嗰隻係唐貓嚟嘅，嗰啲四蹄白雪啦，即係4隻腳都係白色嘅，好靚仔嘅。如果我有相可以俾你睇啊。跟住走失咗，揾咗個幾鐘頭，夜媽媽都揾唔到啦。咁你知？一揾唔到就越嚟越機會細好多，
咁第二日我都冇揾佢啦。咁但係嗰陣時都養咗成3、4年嘅。嗰陣時我喺西貢住，喺個南圍咧，即係西貢有個南圍地方啊嘛。咁有個叫泰國婆，即係佢個名啦，即係泰國人啦，就生咗一竇嘅貓仔。咁嗰陣時我攞翻嚟養嘅咁樣，嗱叫做 QQ， 好得意嘅真係。咁我都好唔舒服。咁因為貓咧就同狗唔同嘅，貓一走失咗咧就認唔到路噶啦。通常貓係認間屋嘅啫，狗仔又唔同，容易啲即係走失咗可以翻到嚟。貓一走咗出去咧，甚至乎你住啲私人屋苑啦、屋邨啦各方面，一開咗門，隻貓一飆咗出去咧，你就好難揾得翻噶啦。好啦，希望唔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啦。咁同埋，如果養貓嘅人士，記得做足呢個貓網，唔係啦，分分鐘咧喺個窗口嗰度咧，佢會跳出去㗎。咁如果跳咗出去出咗事就唔好啦。嗱，今日冇乜特別，純粹講下少少啲花枝嘢啦。咁有咩最新消息咧，再同大家分享。今日講住咁多，拜拜。